好啦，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古靈精怪啊！咁啊，其實過去嗰一個星期，我唔知 Alan 啦，我其實都唔係咁開心嘅，亦都唔係咁安樂啊個人，咁就不停咁睇啲大埔雲福苑火災呢個咁嚴重嘅事故嘅一啲嘅新聞片段啦，或者有啲可能而家亦都啱啱出咗好多嘅裏邊嘅相片啦，即係大廈裏邊嘅相片啦，咁都一個好大嘅一個震撼啦，同埋即係話啊，點解會咁樣啊？裏邊燒到咁犀利嘅情況啊！即係喺呢度都希望即係身故咗嘅都希望一路好走啦。咁另外就仲係即係生還嘅，或者叫做當其時係喺外出嘅朋友都能夠盡快逃離呢個陰霾啦咁樣。咁我知道其實Alan啊，你都其實同大埔有啲嘅關聯嘅喎。係啊，我係出身於大埔，我係直頭咧出世喺大埔嗰邊出世。哦，咁我都住喺大埔，細個嗰時住喺大埔。近唔近翻即係廣福啊、雲福呢邊嘅咧？都唔近嘅，我喺另外一邊嘅咁樣就。不過經常咧，以前細個都會去呢一個地方嘅咁樣就。即係會唔會啲同學都認識啊？會唔會啲同學就冇嘅同學，因為我哋住另外一邊嘛。咁你知香港嗰啲學校咧都係附近嗰幾同區嘅，即係可能會分唔知幾多，都係少少自己個區附近啦。不過朋友有嘅，朋友就有嘅。廣福村嗰邊都有啲朋友嘅。咁出事嘅大廈其中一棟咧都有啲朋友住喺嗰度嘅。咁但係係人係點啊？人係冇事嘅，人冇事，好彩當時係不在家中咁樣。咁當然之後嘅話就冇咗啦，間屋就係當然即係間屋就一定係，所以都係啊，所以都幾傷心嘅。其實聽到呢件事，因為其實啲等樓就喺我差唔多我香港出世嗰時起噶嘛，嗰時就佢話30幾年咯，8幾年咯，係咯，咁就即係差唔多又係我呢種年紀。咁其實喺大埔一路望住噶啦，因為同埋啲等樓，你搭火車嗰時一定會經過，你一定睇到噶嘛。喺吐露港翻嚟有見到噶嘛。係呢一棟樓係即係基本上你入大埔上水嗰邊方向嘅話，其實都一定係見到嘅。你吐露港公路又好，搭火車都好，係咪都一定係見到呢個屋苑嘅，因為佢係基本上係最先嘅一個屋苑，大家可以見到。係啊，同埋佢嗰個顏色，你知廣福村嗰邊啲顏色又好搶眼噶嘛，係啡啡地色咁樣，係啊。喂，最緊要就係即係你朋友都佢爸爸係咪啊？佢爸爸係冇事啦，即係對於佢嚟講呢個就當時就唔在家啦，唔在家中嚇。對於佢嚟講就係一個不幸中嘅大幸啦，喺呢件事上高。但係當然啦，冇咗個屋企，冇咗個住嘅地方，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嚟嘅咁樣。咁都即係希望大家都能夠，即係包括其實唔係淨係居民嘅，其實可能成件事而家係香港人咧，甚至乎喺其他地方生活緊嘅香港人有留意單新聞嘅話咧，其實都希望佢哋能夠盡快走出呢個傷痛啦，呢個陰霾咧。其實我諗呢個禮拜可能好多，我諗即係可以咁講啊，90%以上嘅香港人咧，甚至乎99%嘅香港人咧，都係好唔係好自在啊，唔係好咁心情好沉重啊，咁講啊，係嘛？一定係聽到一單咁大嘅新聞，即係呢一個又係即係令到各位都會唔安心咯嚇。
係，咁就係咯，喺度啦。我哋今集嘅古靈精怪就簡單啲啦，純粹係一個叫做有一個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啊，原來Alan 你係都同大埔有啲嘅關聯啦。咁另外原來有啲你嘅朋友嘅爸爸都原來都係喺個屋苑住嘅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咦，其實呢啲嘢其實好近我哋自己嘅。其實原來你咁樣望一望，咦，原來真係嗰個機會率係可能好近，只不過大家係咁唔咁啱遇唔遇着咁樣。即係希望大家都，尤其是而家啦，風高物燥啊，香港又係其他地方都係啦，有啲地方都火燭得好緊要啦咁樣。咁大家都留意下火種啦，留意下屋企裏邊嘅電器啦，盡量如果唔喺屋企嘅話，都大家閂晒啲電器佢嚇，或者譬如煮緊嘢食嘅，煲落湯嘅，就唔好諗住煲落湯落街買啲嘢，好快啫咁樣，千祈唔好咁諗啦，即係就盡量就係屋企全部所有關掉晒之後先至落街出門口，係咁就最緊要 check 多一次，唔好心急啊！係以策安全，以策安全。咁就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啦，即係生活得如上算啦，即係唔好話富貴啊，唔好成啦，即係叫做安安穩穩、健健康康、平安過渡就 OK 啦，係嘛？咁啊，今集 Alan 我哋都係啦，講到呢度啦，好唔好？我哋古靈精怪係啦，咁啊，下個星期再睇一個事態嘅情況先啦，我哋先再諗下有啲咩話題可以同大家分享咯，好唔好？好，OK，唔該晒 Alan，冇問題，Thank you，好，Thank you。